好，last 一日啦吓，睇下邊個講得切同我食餐飯先。哦 ，Anita，哎呀，笑得唔好咁激動啊 ！Hello，最後能夠喺英國啊，拆肺整個坑先啦，哇，有口嚟啲，點睇啊？衰佬，好，坐一陣就出去啦，因為已經晏啲又踢波咯又。踢波你諗唔諗住睇我踢波啊？嚇？睇下樓好啦。睇樓啊嚟呢度啊？唔睇我踢波啊 ？Very good, very good. You? Good. 啊，之後唔睇我踢波啊？你乜都話先近先算嘅你。喂，阿 Leo 啊 ，Leo。Anita，輝哥。輝哥唔使咁客氣啊！攞啦，我袋收啦，係佢唔飲酒啊，傻佬。係咩？我而家即係個而家嚟上冇乜知道，啱啱從呢嚟。又係我哋講英國生活日誌。可能啲時候我又係插唔到嘴。好啦，咁啊，而家我就身為呢個 MK 大使嚟講咧，就有兩個朋友喺邊度啊？邊度揸車過嚟玩？喺香港揸車過嚟探我嚇，跟住你嚟我啊，咁就帶佢去食茶餐廳。單車好咯，唔想揸車嘅玩嘢。咁我哋帶佢食香港茶餐廳，咁佢嘅奶茶一般嘅啫，奶茶嚟講，你話我就不過好過冇嚇。如果英國有杯清奶茶物體都能夠有心靈嘅一點慰藉啊！好，我帶佢哋落巴嚇，佢哋又係喺度吹水，又係唔關我事嘅呢單嘢。好開心啊！又食港式茶餐廳嘅嘢，佢哋 good 啦。好啊，咁啊嚟到呢個旅程嘅尾聲啊嚇，咁啊聽日就搭飛機翻香港啦。咁啊有乜好得過有波踢咧？係咪？好多人同我踢過活賽啊！咁啊希望嚟緊將來啊有機會啊成為呢個恒常嘅一個球員啦嚇，喺 MK 啊代表 MK 出賽。因為而家我都仲係以機師嘅身份去踢嘅啫。咁今日啊，快樂足球啦一樣。咁啊，嚟緊佢哋會對呢個 Reading 啊落去作客，幾有趣啊！咁啊，睇緊場波咧，今晚食埋個 farewell 飯咧，咁啊，聽朝食完早餐又去機場啦。咁啊，再見啦嚇，各位波友啊！雖然我唔係識晒你哋咁多個，但係有緣喺度踢波咧。都係一件美事，唔容易，唔簡單。拜拜。